海奧華嘅奧秘第一章，圖外星人嘅神秘邀請。唔知瞓咗幾耐，我突然間醒咗，好似係徹底咁醒咗，頭腦非常清晰，感覺非常靈敏。但係究竟依家係幾點呢？Lena正瞓喺我嘅身邊，佢雙手握住拳。不過佢瞓覺一直都係咁樣，我一啲都唔想再瞓。估計依家已經係早上嘅5點鐘。我起身走向廚房，睇咗下錶，其實先至係夜晚嘅12點半。我好少會喺呢一個時間醒嘅，咁所以我剝咗我件睡衣啦，着翻我嘅褲同埋襯衫。點解？我唔知道，我根本就冇辦法解釋點解我會走向我嘅書台，然後揾咗一張紙同一支筆，開始呢自己手寫字，就好似自己嘅頭腦有咗，自己嘅身好似有咗自己嘅頭腦咁樣。我喺度寫：親愛的，我要離開10日左右，千祈唔好擔心。然後我將呢張紙條放咗喺電話嘅隔籬。我出門去咗陽台，繞過陽台嘅燈，嗰個桌子上高呢，仲擺放住呢琴晚嘅一盤殘局，就係棋盤上白色嘅國王靜止喺被將死嘅位置。我自己偷偷地打開通去花園嘅門。夜空呢，天空上呈現住一種好詭異嘅明亮。呢一種明亮呢，顯然係同星光呢係無關嘅。我覺得好似月亮，好似喺天空度升起身咁。開始我本能咁想起今晚嘅月相。我生活喺澳大利亞嘅東北部，呢一度嘅夜空呢，總係好明亮嘅。我走下樓，向我棵路兜樹走去。一般喺夜晚呢個時間呢，我哋都可以聽到一場真正嘅音樂會。呢一個音樂會呢，其實係青蛙啦同啲蟋蟀啦喺度叫。佢哋嘅旋律此起彼伏呢，就填滿咗安靜嘅夜晚。但係我今晚感覺到好納悶，因為成個院係一片寂靜。我仲未走過幾步呢，藤樹嘅顏色呢就突然間變咗。房屋嘅牆壁，嗰棵樹都好似沐浴咗喺一層藍色嘅光輝裏邊。腳下嘅草坪呢，就好似波浪一樣起伏。呢一棵樹下邊嘅地面都係咁樣，藤樹變得扭曲，而呢個牆壁呢，就好似一風裏邊吹蕩嘅一張紙。我開始覺得有啲唔係好對路，咁所以呢，我就決定呢，快啲走翻入屋。就喺呢個時候，我發現呢，自己個身呢好似好輕咁樣呢，就離開咗地面。啱啱嗰陣時呢，升得好慢嘅，飛過棵樹之後呢，就加快速度。只見到自己腳下嘅房子呢，變得越嚟越少。點解會咁呢？咁跟住我就叫咗出嚟，跟住就有一個人同佢講：一切正常啊，Michelle。咁至此呢，我就相信呢，自己仲喺個夢裏邊。一個相當高大嘅人呢，就企喺我面前睇住我。佢身着住呢好似宇航服咁，戴住呢完全透明嘅頭盔，友善咁微笑住。佢話：你唔喺度發緊夢啊？我話係發夢喎，因為喺夢裏我成日都係咁樣噶。你會發現呢，最尾呢，突然間喺個床度跌咗落嚟呢，個頭上呢，有時呢仲冚親添。咁個女仔呢就笑，跟住佢呢就話，我就繼續同佢講話：你喺度對我講法文啊？呢個係我嘅母語嚟噶。雖然我生活喺澳洲啦，但係呢，你知道啦，我而家係講英文噶。跟住個女人話：我知道，話呢個梗係一個夢啦，好似好荒唐咁。就算呢一次唔係夢啊，你喺我個院裏邊究竟做乜呢？咁佢話，個女人話：我唔係喺你個院子裏面啊，而係喺呢個院子嘅上面啊。
呢個係個夢啊。跟住我就捏下自己啦，睇下自己係咪真係會痛啦。咁原來係真係會痛啊。咁所以呢，佢個女人就微笑話：你而家滿意啦 Michelle 咁樣。但係如果呢個唔係一個夢，但係點解我會坐喺呢塊石上高呢？咁呢啲打扮到好似20世紀嘅人係邊個呢？咁喺乳白色嘅光線底下呢，我開始辨認住嗰啲交談嘅人，喺稍遠處走動嘅佢哋。仲有邊個呢？你哋係邊個嚟噶？你哋嘅身材點解同我哋都唔同嘅？咁跟住嗰個女嘅就話：我哋嘅身材係正常噶 Michelle， 喺我哋嘅星球上高呢，我哋呢都係咁樣嘅，一切呢都好正常噶。我親愛的朋友，我希望你不要介意我咁叫你啦，因為就算我哋唔係仲未係好朋友呢，我相信好快我哋都會係好朋友噶啦。咁佢企喺我面前呢，微笑嘅面上呢，露出咗一啲好聰明嘅眼光，全身都散發住一啲好和藹嘅氣息嘅。咁同佢走埋一齊呢，我有一種呢非常安心同平靜嘅感覺，係我有生以來我見過人裏邊從來都冇人令到我咁安心嘅。跟住佢同佢自己講啦，同個女人就講啦：我個名叫做阿桃啊。但係首先我想令你知道，從而家開始呢一切都唔係夢。的確呢一件係好唔尋常嘅事，因為某啲原因，我之後會解釋俾你聽。但係呢，你已經做咗一次選擇啦，就係選擇做呢次旅行。對地球人嚟講啊，仲未有幾個人係咁旅行過嘅，特別係最近一段時間都冇。我哋，你同我呢一家呢，依家喺度身處咗另外一個時空，一個平衡於地球物質空間嘅時空。為咗使你同我哋呢一次嘅旅行呢得到成功呢，我哋會用一種呢叫做呢 airlock， 即係時空鎖。呢一種時空鎖呢，你嘅時間係相對靜止嘅。喺20至50地球年裏邊呢，你將會一直呢持續住呢一種狀態。而喺呢個返回嘅時間呢，你嘅年齡呢同你離開嘅時候呢係冇分別嘅，所以你個身體係唔會覺得有任何變化。即係意思係呢，佢其實離開咗呢個地球呢，其實係可能會有好多年嘅，但係翻到嚟呢係唔會變化嘅。咁其他呢啲人做咩呢？咁佢話佢哋存在於呢度呢，即係啱先仲有其他人啊嘛。所以佢話其他啲人呢存在喺度呢，一陣間你就會知道噶啦。可以預見呢度嘅死亡率極低啦，佢哋只係會由於係意外啦或者自殺死亡啦，時間對佢哋嚟講係凝固嘅。所以呢度一啲男人同女人同埋動物呢，年紀可以達到呢3萬到5萬個地球年嘅。咁佢哋點解會喺呢一度呢？佢哋又點解會嚟到呢度呢？佢哋喺邊度出生嘅呢？咁佢話喺地球上，佢哋嚟呢度呢，全部係因為意外。因為意外，你指嘅係乜嘢呢？好簡單啦，你聽過百慕大三角未啊？咁跟住我就點下頭啦，我嘅聽過啦。咁阿圖就話好簡單啦，喺嗰度呢，仲有其他呢一啲完全未俾人知道嘅地方呢。其實嗰度有一個平衡嘅世界呢，同你哋嘅時空呢係混合而成噶。兩者之間呢，有一種氣流啊，佢個英文叫 warp。離開呢個扭曲嘅通道好近嘅人呢，好似動物啊、物體啊，都會完全被吸入去嘅。比如有一支船隊呢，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呢，喺幾秒內消失。有時呢，某個人啊，或者係某啲人呢，會喺幾小時、幾天或者係幾年裏邊返回翻你嘅世界，但係有好多時候呢，佢哋都唔會再翻嚟噶啦。當一啲人真正返回並向人們提出佢哋經歷嘅時候呢，絕大多數人都唔會相信佢哋噶，因為呢，只要佢堅持自己嘅說法呢，好多人都覺得係癲咗。所以大部分情況呢，喺意識到自己喺同類嘅形象裏邊係會變化呢，佢哋之後就唔會講呢件事，費事俾人話癲咗。所以有時呢，返回嘅人呢會失憶，或者係即使恢復到一啲記憶呢，佢都唔會講出嚟嘅。咁佢話喺北美呢，曾經有一個人呢入咗一個平衡世界嘅例子。一個年輕嘅人呢係去
離佢屋企幾百米嘅水井裏邊打水，但係徹底失蹤咗。咁1個小時後呢，佢嘅家人呢同朋友開始揾佢。本身呢就好簡單嘅，但係啱啱呢就落咗呢2厘米嘅厚嘅雪，所以佢哋只需要跟呢個年輕人所留下嘅腳印走呢，就可以揾到佢噶啦。但係去到田野嘅中央呢，發現呢啲腳印呢就唔見咗。咁所以四周呢既冇樹木，又冇一啲可以供佢跳落去嘅岩石，所以冇任何奇怪嘅跡象。但係就突然間唔見咗啲腳印。咁有人呢就會覺得佢哋係俾外星人呢就劫持咗啦，但係事實呢並非如此嘅。以後你會明白，這些可憐人呢其實係被吸進咗另外一層空間度。咁我就話我想起啦，我真係有呢件事啊，但係你點解會知道呢？咁跟住嗰個阿桃呢個女仔就話，你以後會明白噶啦。咁我哋嘅交談呢就係被一群突然間出現嘅人呢就打斷咗。佢哋呢就好奇特嘅，以至於我開始懷疑呢，這一切究竟係咪真係一個夢？大約有12個男人，仲有一個睇上去好似女人嘅人，從一堆離我哋100米遠嘅石頭後面出現。更奇特嘅係嗰啲人呢，就好似記載住呢史前信息嘅書走出嚟咁樣，即係好似大猩猩咁嘅腳步嘅，手中揮動着呢現代人都冇辦法拎起嘅一啲巨棒。所以呢啲可怕生物呢，就突然間向我哋衝過嚟，好似野獸咁咆哮。咁跟住我轉身梗係走啦，但我同伴就講俾我聽，唔好驚，你企喺度原處就得噶啦。咁只見佢將雙手放喺腰間嘅扣子上高，有個球啊，轉身面朝來者，即係轉身對住嗰啲人。咁聽到一連串好微妙嘅聲音呢，嗰5個好強壯嘅男人呢，就定咗喺度唔喐啦。咁其他嘅人呢，就全部呢齊齊咁停晒腳步啦，就開始呻吟，然後跟住呢，就即刻跪喺地下度，就向佢哋朝拜。咁我又睇咗一下圖，佢真係好似個雕像咁企喺度，神色凝重，佢嘅眼睛呢又盯住呢啲人，就好似佢哋試圖催眠呢啲人一樣。咁後來我先知道呢，佢係用心靈感應呢，對住呢啲對面嘅女人下達命令。突然嗰個女人企起身，並用一種好似喉裏邊發出嘅聲音呢，向呢啲大隻佬呢送達命令，咁先大隻佬先停低嘅。之後嗰啲人呢，就走咗啦。咁佢哋係做乜嘢呢？我就問佢哋話呢，佢係用石頭呢係埋葬啲死人。佢話係咪你殺死嗰啲人嘅呢？咁我話阿桃就話我唔得，我不得不咁做，我一定要殺咗佢㗎。咁跟住話你講咩啊？我哋真係有危險咩？咁佢話梗係啦。佢話嗰一班人啊喺度啊住咗啊，其實1萬或者15000年嘅人嚟噶啦。我哋冇時間研究呢個啦，不過依家都唔重要啦。咁呢啲人呢，喺呢個空間度呢，佢哋永遠都會生活喺嗰度噶。跟住我呢，就話好可怕喎。咁我同意呢個係自然法則嘅一部分，因而呢，宇宙法則嘅一部分就係咁樣噶啦。佢哋係危險，但係嘅行為呢，更加似野獸，但係唔似人嘅。正因為呢個平衡宇宙啊，有好多生物嘅對話呢，我哋互相對話係對話唔到嘅。一方面呢，佢哋唔能夠交流啦；另外一方面呢，佢哋完全唔知道自己係乜嘢嚟嘅。所以我哋啱先係好危險嘅。我如果唔殺死佢哋呢，你就會整死你噶啦。但係呢，我幫佢殺咗佢哋呢，其實都係幫佢解脫嘅。咁我就顯得好驚啦。咁跟住阿桃就同我講話，你應該好清楚我講咩意思啊。佢哋從肉體中解脫呢，佢哋好似其他生命咁啦，就係好似一個自然嘅進程呢，繼續輪迴噶啦。如果我冇理解錯，呢層空間嘅受難者嘅地方呢，就好似陰間啊，即係 hell 或者係煉獄。我還沒有意識到你係個宗教徒，即係差唔多係咁意思啦。咁我咁比喻只係為你向你表明呢，我努力理解你嘅說話。咁跟住個圖就話啦，我知道啦，我只係開個玩笑啫。你講呢種係煉獄都冇錯，不過當然啦，也是很意外嘅存在。實質上呢，這是自然界嘅幾個意外。白化病係一種意外，四葉草亦都係一場意外。
你嘅闌尾炎呢，亦都係一場意外。你嘅醫生仍然想知道佢喺人體裏邊有乜用，因為闌尾係好多人都唔知我係做乜嘢嘅。答案係沒有什麼用。通常喺現實嘅世界裏邊呢，一切事物都有住明確嘅存在嘅原因，這就是為什麼我哋將闌尾列為自然界意外之中。生活在呢個世界嘅人呢，無論喺肉體同埋精神上都唔會有痛感嘅，即係啱先嗰班人啊。舉例來講，如果我打你，你感覺唔到痛，但係如果呢個打擊足夠強呢，盡管你冇痛感呢，都會被打死嘅。這也許會讓你難以理解，但係就係咁嘅一回事。呢度呢一啲人呢，唔知道我而家同你講呢啲噶，好在佢哋會嘗試自殺，但即使在這裏呢，自殺也不是解脫嘅辦法。咁佢哋食乜呢？咁我就問佢啦。佢話佢哋又唔食又唔飲嘅，因為佢哋感覺唔到飢餓同口渴嘅。記住時間喺度係靜止嘅，連屍體呢都唔會腐爛。我話真係好可怕。咁可唔可以幫助佢哋就將佢哋殺死呢？咁跟住阿圖就話你總結得好好，呢種係一種辦法，但係仲有另外一種辦法嘅。咁另外一種辦法係乜嘢呢？就係將佢哋送回佢哋本來嗰個宇宙裏邊去。但係呢個呢會導致一個好巨大嘅問題。喺呢度正如我講，呢啲人已經喺度呢生活咗成千上萬年啦。如果佢發現自己翻去佢哋已經離開咗個好耐嘅世界呢，會發生咩嘢事呢？佢哋會發癲，或者係佢哋乜都做唔到？我就問啦。佢跟住阿圖就話：哇，你確實係我哋想找嘅人啊，因為你講得好務實啊。但係唔好咁快落結論啊，你仲有好多嘢要睇㗎。咁佢就將自己嘅身呢微彎咁，將手搭咗喺我肩膊上高啦。雖然我當時呢並唔知道佢有2.9米咁高，對一個人類嚟講呢，已經係高度呢超乎尋常。就係憑我嘅親眼所見呢，我確定我哋選擇你係一個正確嘅選擇。即係個阿圖話俾你聽，因為你有一個好開放性嘅頭腦啦。但係我依家呢都唔可以講晒所有事俾你聽，原因呢就有2個。首先呢，如果我依家解釋俾你聽呢，就太早啦。所以喺我講之前呢，你最好呢都係要去喺某啲領域度呢獲得更多嘅指導。第二個呢，就係佢哋仲係等緊我哋，所以我哋要走啦。咁所以輕輕呢就碰咗一下，隨住個視線望去呢，我吃驚咁發現呢，離我哋100米地方遠呢，有一個發住藍色光輝嘅巨球。我喺後來先知道啊，佢嘅直徑有70米，佢嘅光呢並不是固定嘅，而係呢微微閃嘅，就好似呢一個人呢喺遠處睇到一個夏日嘅陽光下面嘅沙灘嘅沙漠見到嘅一個熱霧一樣，即係有啲隱隱約約咁樣嘅。嗰個球呢離我哋呢大概呢就係10米，咁喺度閃住光。佢又冇窗，又冇梯，又冇門嘅，表面呢就光滑到好似個蛋殼咁。咁阿圖呢就示意我跟住佢啦。咁我哋所以呢就係向嗰架機器走去。嗰一刻呢，我記憶好猶新。我仲記得呢，當我哋走過呢個巨球嗰段時間裏邊呢，我真係好興奮到我無法呢控制自己嘅想法嘅。一系列嘅圖像呢，不斷喺我嘅腦海裏邊閃過啦，就好似快進嘅電影咁。我看到呢，自己同家人呢講述這次奇遇，又再一次看到自己喺報紙上呢讀過嗰啲 UFO 嘅文章。記得我想起我自己嘅摯愛親人嘅時候，一種呢悲痛嘅情緒呢就喺我身心裏邊轉啦。我看到被一啲套住嘅動物呢，我又會覺得呢，我再都見唔到佢啦。跟住阿圖就話：你唔使驚嘅，信我啦，你好快就會同你屋企人團聚噶啦，而且身體呢都會健康嘅。我相信我嘅嘴一定唔會因為吃驚而張得好大，才逗得阿圖呢發出一種呢好好聽嘅笑聲。嗰啲笑聲呢係我哋地球人很罕見嘅。這係第2次讀到我嘅心念嘅時候，第一次我以為只係巧合，第2次呢竟然呢
係確定呢個阿圖呢根本唔需要我講嘢呢，佢都明白我講緊諗緊乜嘢。咁當我離地球離嗰個球啊好近嘅時候呢，阿圖就同我保持住1米嘅距離，咁面對面咁企住，跟住阿圖就同我講啦，無論發生咩事啊，無論喺任何情況，都唔好揾任何嘅藉口掂我，你知唔知道？咁我真係俾佢嚇一跳啊！咁我只能夠話定一定點一點頭啦。佢就將一隻手呢放喺一個呢綁喺佢胸中嘅左胸上高嘅一個大嘅獎章上高。我之前都有注意過呢個獎章。另外一隻手呢，佢就喺腰帶度取出好似一個圓珠筆嘅東西好似支筆咁。佢將嗰支圓珠筆呢就朝住我哋嘅頭頂嘅巨球嘅方向指。咁我就覺得自己呢看到一束呢綠色嘅光，但係我唔確定。之後呢，佢就將嗰支圓珠筆呢指住我，另外一隻手呢就係仍然呢放喺個大獎章上高。咁我就呢係好容易咁就升上咗嗰個巨球嘅外殼。就喺我確定我們要去相撞嘅時候呢，一部分呢個球壁呢縮咗入去，就好似一個巨大嘅活塞縮咗一個氣筒裏邊咁。咁一個高約3米嘅橢圓形入口就出現咗我面前。咁所以我哋呢就係同阿圖呢就係通過呢一個入口呢就入咗去呢個飛船上高啦。咁呢就阿圖就叫我嚟啦，我哋依家可以互相接觸啦。咁佢就將手呢搭咗我肩度，就帶我去一個小藍燈嘅地方走去。嗰啲燈嘅光線呢就好強，我只能夠將我嘅眼睛呢眯埋一半。我從來未喺地球上見過類似嘅藍色嘅。當我幾乎就喺個燈下面嘅時候呢，他所在嘅那面牆，即係嗰個燈嘅所在嘅面牆呢，就讓我哋通過噶啦，即係唔需要有門嘅。這是我唯一想得出嘅描述方法，因為按照這位導師帶我前進嘅方式，我可以發誓我頭上肯定會撞出個大包嘅。但係我哋穿過埲牆嘅時候呢，就好似幽靈咁樣，我嘅面上呢好震驚，令到阿圖呢就覺得好好笑，咁令我感覺好多啦。因為個笑聲呢就好似春風咁樣，雖然我感到好驚呢，但係都會令我平靜落嚟。我以前呢成日同我朋友呢談論呢啲飛碟啊，而且相信佢哋呢的確存在於呢個現實當中。但係當我真正面對呢個現實嗰陣時呢，我頭腦邊呢就好似爆炸一樣，因為我嘅內心係高興嘅。從阿圖對我嘅態度嚟講，我覺得我亦都唔需要擔心。但係佢並不是獨自一人嘅，我擔心嘅係其他人會點樣，因為佢咁好，但係其他人我唔知好唔好嘅。儘管呢一場奇遇呢好吸引我，但係我都係忐忑難安噶，唔知道幾時先可以同我屋企人團聚啦，又唔知飛去幾遠啦。就喺幾分鐘之前，我仲喺自己屋企嘅花園度玩噶嘛。咁依家我淨係好似一個時光隧道喺度滑行，佢嘅盡頭呢係一個小房間，個牆壁呢有好光嘅黃色，嗰個亮度呢使我呢不得不呢閉起我嘅雙眼。房間嘅牆壁呢形成一個拱頂，呢個拱頂呢就好似呢一個碗倒轉去吸喺度咁樣。咁阿圖就俾我戴上呢一個由透明材質製成嘅頭盔，咁我就可以睜開一隻眼，發現呢我能睜開眼。跟住阿圖就問你點啊？你覺得？咁我就話好正啊，好多謝你啊。我話但係嗰啲光呢，你點可以受得住呢？佢話呢啲唔係一種光嚟嘅，呢個只不過係呢個房間嘅牆壁嘅顏色嚟嘅啫。點解會講係依家嘅顏色呢？唔通你一陣間會幫佢油嗰啲色咩？咁跟住我就開玩笑啦。咁跟住佢話冇油色，佢只不過呢啲震動嚟噶。你還以為你地球上嘅世界嗰啲顏色其實唔係一種震動咩？你而家其實係一艘呢超遠程嘅宇宙飛船裏邊啦，佢係以數千倍光速呢飛行嘅，所以我哋而家要出發啦。你可唔可以瞓喺呢張床上高呢？咁喺房間嘅中央呢，有兩個盒，睇起身呢好似兩個冇蓋嘅棺材咁樣。咁我就瞓其中一個，咁阿圖就瞓另外一個嘅。咁我聽到佢用一種好悅耳嘅聲音講話，雖然我完全唔知佢講乜，但係我呢就將我身抬高一啲呢，但係又
喐唔到啊！我俾一種唔知咩嘅力量固定咗喺張床度。咁黃色咧逐漸咧喺牆上消失，取而代之嘅係一種亮度不減嘅藍色，真係好似重新游過一次油漆咁樣。咁房間1/3咧都係忽暗忽明嘅。我注意到有好多嘅小燈咧，好似星星咁一度閃爍。黑暗中咧，圖嘅聲音就好清晰啦。佢話呢啲係星星嚟噶 ，Michelle， 我哋已經離開咗嗰層奇怪嘅時空啦。也要離開你個地球啦，我要帶你去參觀我哋嘅星球，所以地球咧會離你越嚟越遠。我哋知道咧呢一次旅行咧對你嚟講係十分好奇，但係為你健康着想咧，出發將十分緩慢。我哋要你睇下眼前嘅屏幕，咁我就問地球喺邊度啊？我哋仲睇唔到佢，因為咧我們正處於佢嘅上方嘅10000米處，因為所以你睇唔到個地球。突然咧，我聽到咧有啲講嘢聲，聽起嚟好似阿圖咧啱先講嗰啲語言啊。但係阿圖做咗簡短嘅回覆之後咧，嗰啲聲音咧又用翻法文地道嘅法語。歡迎我登上呢個飛船啊！呢個好似航空公司講嗰啲啊，歡迎乘坐本公司嘅航班啊！我記得當時咧覺得好有趣，雖然我知道咧。我正處於一個非常之唔尋常嘅環境當中，同時咧我感到一啲非常輕嘅氣流飄動，然後咧就涼爽起身啦，好似開咗空調咁。景色咧就開始飛速咁變化，屏幕上咧就出現一個天體，嗰個應該係太陽嚟噶。最初好似黏住個地球咁，準確嚟講應該係南美洲嘅邊上。我又懷疑自己係咪喺度發緊夢啦。美洲一點一點咁縮小，澳大利亞都睇唔到啦，因為陽光仲未照到嗰度，所以呢，我可以辨別出地球嘅輪廓。我似乎呢喺度繞住呢地球嘅北極上空嘅一個地方飛，喺嗰度呢，我哋改變咗方向，以一種呢不可思議嘅速度呢離開呢個地球。